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要嚟畫一幅風景畫。呢一幅風景畫呢係關於海灘，即係日落嗰陣時。我哋首先畫一條線，再畫一個半圓形，然後我哋再將個半圓形下面加啲陰影。啲陰影係反射太陽啲光，而個半圓形就係太陽。咁呢，我哋個啲陰影呢可以由深至淺，近太陽嗰邊就深啲，遠太陽嗰邊就淺啲。咁樣呢就可以呈現到佢嘅日落情況。然後我哋再幫個陰影加翻少少嘢，我哋就可以加個太陽上面嘅陰影。太陽上面嘅陰影就係嗰啲橙色光啦。然後我哋可以再畫多一條線，條線下面就係沙灘。沙灘我哋可以畫一個人，人呢有個頭，一件衫，兩隻手，兩隻腳，然後加啲陰影俾個人，咁樣會真實少少。雖然個人都唔係畫得好真實。咁呢，我哋可以加翻啲海上面嘅波浪，畫幾隻海鷗，跟住我哋就畫完啦。我俾你哋睇下，拜拜。